大家好啊，咁歡迎又嚟到名錶 TV 啊！最近有啲朋友同我講，錶而家玩到有啲悶啊。其實我又覺得又唔會悶嘅，因為有太多唔同嘅品牌、唔同嘅型號啊。其實你要尋找嘅，其實好多唔同玩法。好似我今日介紹呢三隻錶啦，要先雅典啦，咁雅典嘅都係一個高級嘅鐘錶嘅品牌啦。咁雅典其實都比較冷門少少嘅，但係其實而家最近都好多朋友都開始睇呢個品牌，因為佢其實有啲入門嘅錶，價錢好抵，而且做得好靚嘅。係啦，今日呢三隻就係一個代表啦，咁就呢三隻都係非常之抵玩嘅。咁首先介紹第一隻啊，呢隻就米開蘭基羅啊，咁個 size 啊就係大約就37mm 咁上下嘅。係啦，咁個參考編號就係233-48，咁後面睇到嘅233-48。咁一隻就走通型嘅，你個設計都好獨特啦。呢啲形狀亦都係最近好受大家歡迎嘅，因為大家都圓形錶太多，都想買啲非圓形嘅。咁其中呢隻錶我覺得好抵玩啦，雅典嘅品牌又高檔。咁就你見嗰個設計啊都好靚嘅，銀白色錶面，咁啊4681012用上阿拉伯數目字，咁啊大個嘅。佢隻錶又唔係太大隻喎，咁其他就用上條字，個條字都做得好靚啊，咁兩畫嘅，咁當然有個日曆啊，咁呢個日曆都好靚，雙視窗日曆就擺喺個兩點位啊，咁啊兩點嗰個英特就冇咗噶啦，你見28號啦，非常之唔錯。咁另外中間呢度一個60分鐘嘅軌道啊，咁好似一個都係一個走通型嘅，60就用上呢個紅色啦，咁下面就米開蘭基羅個字啊，咁就喺下面嘅，係啦，咁30、60咁對稱翻啦。一個拋光打磨嘅錶殼啦，咁啊錶殼做得比較圓少少嘅，係亦都有拋光嘅。咁大家見到側邊啦，有佢啲字嘅，雅典個品牌英文嘅全名啦。咁啊物底設計啦，一個原裝錶帶，咁啊黑色鱷魚皮嘅，原裝雅典個針扣啊，個針扣其實都做得幾唔錯。你見好似有個章黐咗上去，亦都好似做到梯形咁樣，非常之立體感嘅。咁啊上下先37mm，其實恰到好處。咁如果你中意大錶，咁呢隻錶未必啱你。咁啊，你中性手錶又唔係特別細，因為個長走通型嘅睇落去就冇圓形咁細啦。上先，嗱上手其實非常之唔錯啊！呢啲錶就啱見到少少錶帶，咁為之最正啦。係啦，咁啊單錶一隻冇冚冇證，18000蚊嘅，咁啊歡迎換下錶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有個雅典嗰個 logo 嘅嘥咗嘅框啦，咁呢個其實黐上去，其實咁有啲可能太舊太老會甩咗嘅，咁啱呢度好啦，都仲喺度嘅，咁樣甩咗都唔好介意啊，因為始終呢啲錶都比較耐啲，呢隻錶應該都有超過20年啦。係啦，18000蚊嘅雅典米開蘭基羅，咁下一隻啦，咁下一隻呢隻就 Marine 嘅，咁啊 Marine Chronometer 嘅，咁呢隻錶其實都好出名嘅。亦都應該都超過20年㗎啦，咁一直都其實做到好靚嘅手錶嚟嘅。咁啊參考編號啊，其實我睇翻後面嘅，係啦，後面都有寫嘅，就係263-22嘅，應該係係啦263-22。咁呢係啦，咁啊介紹下啦。咁呢個錶其實就38mm錶嘅，亦都係一個就非常之 perfect 嘅 size 啦。白色錶面個設計上好靚，呢個好似就睇到好似瓷面嚟嘅，咁啊羅馬數目字啊1至12嘅，咁當然有兩個盤啦，佢個盤咧就係一個就12點位個儲能嘅，咁啊 Power Reserve 你見到相機手鏈咧佢係喐㗎啦呢度，不過呢度有鎖把嘅，所以我唔搞佢啦。你自動上鏈搖佢都會喐㗎啦，隻錶喐啊，咁就上鏈都得嘅。咁下面啦係比較小秒針嘅，你見下面有幾個圈啦，咁啊小秒針嘅，咁你見到啲刻度啊，亦都係做到好靚，佢專登就做到大過上面嗰個嘅，咁啊一個分配啊嗰個設計上嘅美學嚟嘅。咁當然啦，因為日曆放大鏡係6點位啊，亦都係好容易閲讀嘅。咁呢個藍鋼嘅針啊，見藍鋼嘅針咧，嗰個前面有熒光嘅，係啦，即係夜晚都可能有熒光睇到嘅。咁啲紅色嘅字啊，都襯得幾唔錯嘅。軌道60分鐘嘅刻度啦，咁啊每5分鐘有1點啦。係啦，一個就呢度拋光打磨嘅錶殼，咁啊側邊拉絲打磨，咁亦都係個章嘅，佢睇下做得非常之精細嘅。咁呢個似佢黐咗個章入邊啦，呢個就個 serial number 嚟嘅5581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圈就轉唔到嘅，咁一個好似就狗牙嘅圈啦。一條就好靚嘅原裝嘅雅典錶帶，咁啊3格帶嚟嘅，側邊兩邊就拉絲打磨，中間就拋光打磨。呢度有個雅典 logo 啊，係啦個鬧咁樣嘅嗱。拋光打磨狀態非常之唔錯，一個就蝴蝶扣啊，咁兩邊扣落去嘅，
係啦，咁撳掣就開啦。呢個亦都係要先雅典個字嘅物體設計啦。一個後面就有啲好似啲經文咁樣啊，好似啲古希臘嗰啲經文咁啦，唔知咩嚟㗎，唔知點樣佢叫 Marine 嚟嘅，係啦。咁有咁多格帶啦，仲有2格嘅，咁就仲有2格帶。咁啊，如果就唔係好長嘅啫，我就應該就帶到嘅。我睇啱啱好，如果你唔夠，有都加多2格嘅。係啦，上手就幾唔錯啊！呢個錶係啦，咁大家去睇一睇啦。咁亦都係單錶一隻嘅，咁啊24,000蚊，亦都歡迎換下錶。雅典其實錶都一個好靚嘅個牌子，當然就真係其實新錶真係非常之貴啦。咁呢啲錶以前其實都好貴嘅，咁而家有二手錶就非常之抵啦。24,000蚊嘅雅典嘅 Marine Chronometer， 下一隻呢隻啦，咁就 GMT 1 Time 嘅，係啦，咁啊參考編號啊，咁亦都其實可以睇翻後面嘅，就係233/88啦，係啦，應該就喺呢個附近啦，呢度係啦，咁呢個就更加特別啦，40mm 嘅錶徑，咁一個就格仔啊，菱形嘅格仔面，好似方形嘅打到菱形咁樣啦，咁亦都係黑色錶面嚟嘅。大深針嘅日曆啦，咁日曆嘅 Big Day 亦都係做咗係呢個就2點位嘅，日支針遮住咗啊，咁我扭一扭開佢先，係啦 Big Day 啊，咁有2個槍，大家見到以為冇呢個唔係日曆嚟嘅，呢個9點位唔係日曆嚟嘅，佢亦都唔係9點啊，咁呢個會跳嘅，呢個其實就係 GMT 啊，第2個時區時間啦，係啦，咁點樣睇法咧？咁其實校嘅，咁呢支針咧時針咧獨立校法嘅，其實可以上下咁樣校啦。非常之方便，亦都好簡單。咁佢就專登做2粒掣嘅平衡翻。咁有啲錶其實1粒掣嘅啫，一粒就你再一邊啊要扭一圈啦。咁其實佢就唔使嘅，雙向嘅，所以設計上都非常之靚嘅。咁當然一個雅典個logo 係6點位啊。咁啊62大個啦，咁亦都係立體嘅時錶。咁其他有熒光嘅，成隻錶其實做到個面啦，非常之立體，亦都好似就好靚嘅，唔同嘅層次感啦。嗰個 Big Day 大日嚟㗎，有個銀色嘅框啦，咁另外25號啊，咁啊雙視窗都容易閲讀嘅，咁啊啲針亦都係熒光啊，銀色針啊，中間有熒光，咁有秒針一行緊嘅，嗰個雅典 logo 啊，亦都係立體嘅，你見就好似黐咗個章落去啦，拋光打磨嘅錶殼，做得好靚，咁啊40mm錶徑啊，條帶亦都係雅典都好靚嘅，咁呢條帶同頭先呢條就有少少唔同嘅，呢個3格帶，呢條就類似5G 帶啦，不過佢就唔係 G 帶咁有咁密嘅。佢其實就中間呢2格拋光打磨就比較幼少少，呢啲就比較粗少少嘅，係啦，中間呢格就特別粗啲嘅，咁亦都係設計上好靚啊！拋光打磨交替啦，咁啊透底設計嘅，一個就雅典就 modify 人哋嘅機芯嚟嘅，咁亦都係一個就蝴蝶扣啦，兩邊咁樣拋落去嘅，係啦，咁啊2個 logo 咁樣嘅，亦都係做到好靚。上下手先，40mm啊，咁呢個錶帶就唔係好長嘅啫，就係咁多，冇多冇少啊。我帶仲有少少位，應該大約就178咁上下啦，或者75咁上下啦。咁啊上手咁樣嘅都非常之唔錯。咁呢個錶就25,000蚊啦，歡迎就換錶嘅。咁啊3隻錶啦，雅典大家睇一睇啦，邊隻靚啦？各有各靚啦。其實鋼帶又抵啲啦，皮帶呢個就走通型有另一個味道嘅。中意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咧，咁啊亦都歡迎換下錶嘅。多謝各位。